各位老師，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呢個 session。我哋嘅 session 係關於如何通過 STEAM 教育培養學生嘅數碼素養。呢個 session 我同 Polly 係呢個 session 嘅 moderators，我哋係 in STEAM 嘅同事。唔好意思，我嘅廣東話我係母語，所以講得好慢，請大家多多包容。我哋可以留意到呢個 session 嘅 abstract 係除咗資訊科技嘅發展，學生嘅數碼素養都好重要。呢個 session 會介紹到澳門數碼能力框架同埋分享 in STEAM 2024-2025計劃前參與學生嘅數碼素養調查結果，同埋有兩間 in STEAM 嘅計劃學校會分享佢哋點樣在 project 裡面去通過 STEAM 教育培養學生嘅數碼素養。仲有個group discussion，我哋去交流同埋分享在真實嘅情景中去提升學生嘅數碼素養能力。呢個就係今日嘅 session 嘅 process。仲有個專題分享、學校分享同埋 group discussion。我哋用呢個歐盟嘅數碼素養框架，因為呢個框架都有覆蓋廣闊嘅 dimension 同埋 sub dimensions， 例如有資訊數據素養、交流同埋協作能力、數碼創作能力同埋digital safety 同埋解難能力。呢個就係包括嘅 sub dimensions， 我哋簡單嘅嚟睇下唔同方面嘅情況。喺呢度，我同大家嚟睇下第一個 dimension， 資訊同埋數碼素養，同埋數據素養。呢個係最基本嘅，俾同學仔去瀏覽、搜索資料。喺呢個板塊，我都要 enlighten us。幫助同學仔 evaluate 同埋 manage 佢哋收咗嘅 data 同埋 digital content， 例如佢哋知道如何分辨到假信息。第二個係communication 同埋 collaboration 嘅能力。我哋最簡單嘅數碼交流都有 social media， 同埋都用咗一啲 online 學習嘅平台。點樣去幫助同學仔去用呢啲平台達到一啲effective 嘅 learning？ 佢哋可唔可以利用到呢啲嘅數碼科技去交流同埋協助？呢個過程呢邊咧，其實都有講到禮儀。佢哋點樣管理自己唔同嘅 online 嘅身份？都包括在呢個 dimension 裡面。第三個就係數碼創作能力。呢個係我哋嘅數碼世界裡面咧，去進行創作，例如 slides design for presentation。當中同學仔都需要考慮到 copyright 嗰個問題，例如佢哋個 source citation of used materials。下一個係 digital safety 數碼安全。我哋點樣去培養同學仔注意到佢哋個數碼安全咧？都包括佢哋個適應負責同埋環境。負責就係同學仔嘅physical 同埋mental health when using digital tools， 同時都需要考慮到數碼活動對我哋 environment ecosystem 嘅影響。最後一個 dimension 係解難能力，就係同我哋嘅 STEAM 教育都好有關係，幫助同學仔去運用到數碼科技去解難。譬如技術上嘅問題，去識得解決，並且都要用到 digital tools 去創作呢啲嘅產品流程同埋方案。呢個就係我哋個能力框架裡面，去睇到同學仔個個嘅情況，分咗唔同嘅等級。evaluate 同學仔嘅數碼能力去到邊個 level， 其實都係睇下同學仔係呢個。發展佢哋數碼素養裡面，佢哋個自主學習嘅程度，例如basic 嘅 level， 可能都有跟
根據老師俾佢一啲嘅 instructions，但係咧 advanced level，佢哋都有自己去制定一啲嘅方案，解決問題同埋幫助其他同學。佢哋自主合作嘅能力喺呢度有體現，所以我哋可以去睇睇佢哋唔同嘅 level。以上係我哋歐盟嘅數碼素養能力嘅框架嘅介紹。而家我哋嚟試下，我哋嚟揀下唔同方面，唔同 STEAM 教育情景中反映嘅學生 digital literacy 邊啲dimensions。邀請大家 scan 下 slide 上 QR code，scan 之後咧，我哋嚟睇下有3個情景嘅。唔同嘅 STEAM 教學情景，等大家 scan 好之後咧，我哋嚟睇下第一個情景。可以睇到第一個情景就係同學仔，佢哋就係做科學專題簡報時用到 Canva design， 並且都要做到source citation for their used materials。呢個係屬於邊啲個 dimension 多啲，大家可以揀下。呢個係第一個情景。第二個情景係同學仔一齊就係 Google Doc 協助完成報告。佢哋係同一份文件中 discuss 同埋 revise。大家可以諗下，呢個係屬於邊啲嘅辦法多啲咧？第三個係情景係學生用 keywords，佢進行有關於氣候變化嘅查詢，並且能夠知道邊啲網站對佢本資料都有幫助。大家可以諗諗呢3個情景下有發展到學生邊啲個 dimension 嘅 digital literacy。大家揀好之後，我哋嚟第一個情景就係同學仔就係製作簡報時，佢哋知道用 Canva design， 並且都有 source citations。呢個老師都有揀咗有design 有 creation slides， 同埋有收咗資料同埋數據。係下一個係關於同學仔code editing in the Google Documents， 同埋一係 discuss online discussion and online revision together。呢個 session 呢個情景老師們都覺得佢都有communication 同埋 collaboration 喺呢個教育 practice 嘅情景中，呢個都啱。係第三個係佢哋知道用邊啲website 同埋 keywords 係 search 揾資料，佢哋亦知道邊啲網站對佢揾資料有幫助。呢個係有老師覺得係同information data literacy 有關，有老師覺得同digital safety 有關。呢個都啱，因為佢唔僅有 search 到呢啲 used helpful information， 同埋都有做咗啲驗證 for the search information。所以我哋可以睇到老師都已經理解到唔同 dimension
同埋已經可以從真實嘅教育情景中去知道邊啲 dimension 學生嘅邊啲 dimension of their digital literacy 係真實情景中係發展。大家已經知道了歐盟框架嘅 digital literacy 嘅唔同嘅 dimension 同埋 sub-dimensions。可能大家應該都想知多啲關於我哋個 project 嘅數碼素養能力調查嘅結果。呢個係我哋2024年10月至到12月完成嘅計劃性學生數碼素養能力嘅調查。參與學生問卷調查嘅仲有11間學校，其中小學5間，中學6間。其中參與 digital literacy assessment 嘅學生共有556人。6年班嘅學生最多嘅比例係33%。我哋嚟睇下school level 嘅 results。school level 嘅 digital literacy ability。我哋可以睇到呢個分佈圖顯示到學生嘅學校之間嘅學生數碼素養能力嘅中位數都有差異。呢個ability score 係通過 item response theory model 計算。我哋可以睇到佢哋大部分嘅學生都集中在平均值。集中在平均值，說明佢我哋個學生嘅數碼素養都介於中等水平。我哋可以睇到 school level 嘅數碼素養能力分佈圖。學校與學校之間嘅中位數都有差異。參與過我哋2023-24嘅學校，例如第1間同埋第11間學校。一間小學，一間中學，佢哋個數碼素養能力中位數都要高於總體學生嘅平均值，同埋其他學校。另外，我哋可以睇到大部分嘅學校，佢哋個學歷同卡學生嘅數碼素養能力都亦有差異，都好明顯。我哋要提升學生整體嘅數碼素養能力，都需要呢啲嘅教育嘅strategies。2間 projects instant project schools 嘅老師都會介紹到佢哋點樣係通過 STEAM 教育提升學生嘅數碼素養能力。我哋第一位老師係浸信會呂明才小學嘅容老師。各位同工大家好啊，我係浸信會呂明才小學容天佑主任。今日咧好抱歉咧未能夠出席咧HKU 嘅分享會啦，因為我哋學校嘅 Open Day 咧都咁啱係今日。咁但係好多謝Hong Kong U 俾個機會我啦，喺呢度分享翻我哋今年咧有少少用 AI 嘅一啲 practice 想同大家分享下嘅。咁都係一個好短暫嘅分享啦，同埋咧同上次工作坊可能都大致嘅內容一樣嘅，咁可能會多少少反思嘅部分啦。好，咁我哋正式開始啦。咁呢度咧，我哋今日嘅主題咧就係於 STEAM 教育裏邊應用呢個資訊素養啦，同埋或者人工智能啦。咁我哋可以咧望一望咧，我哋成個 project 嘅背景先。我哋今年呢個InSTEAM 嘅計劃咧就推展到5年級啦。上一年就係6年級嘅樂齡家居啦，今年就係5年級嘅智慧城市啦。咁一樣咧，我哋都循住一個自我學習嘅循環嘅框架去製作呢個專題研習嘅。咁呢度咧，我哋牽涉到常識啦、電腦啦、視藝啦、圖書啦呢幾科嘅，係啦。咁大家呢度咧就可以即係自己閱讀翻啦，即係可以睇到即係唔同科目佢哋即係喺呢個 project 裏邊點樣配合到啦。咁但係成個研習嘅產出咧，就係同學仔要就住一啲城市嘅問題啦。制定一個小目標啦，然之後咧搜集資料啦，最後有一個編程嘅產品出嚟嘅。好，咁我哋今日主要咧係集中多少少咧去講呢個數碼素養啦，或者資訊素養啦。咁所以我會按翻 HKU 即係俾我哋嘅一個框架啦，我哋會有幾點去即係去 review 翻啦。第一點咧就係資訊和數碼素養啦。呢個咧就係講緊即係學生喺現今呢個社會裏邊去瀏覽、搜尋資料啦，同埋咧更加重要係去評估呢啲資料嘅能力啊，即係我哋所謂嘅 fact check 啦，即係會唔會係一啲真定假嘅資料啦。尤其是而家人工智能嘅
大趨勢下面咧，其實資料搜集咧，即係已經唔同我哋以前喺 Google 仲要慢慢去 search engine 咁啦。其實已經好快就會有即係一大堆嘅資料，甚至會有埋嗰啲reference 啦。咁但係同學仔即係點樣去學習去評估呢啲資訊嘅真偽咧？咁呢度咧，我哋就推展嘅時候咧，就都係用翻一啲比較傳統嘅方法，就係關於香港智慧城市嘅一啲概念啦。同學仔都會上去官方嘅網站咧，去揾翻智慧城市喺香港推行裏邊咧嘅6個範疇，同埋喺一啲其他例子其他城市裏邊智慧城市嘅定義同埋例子。咁呢度咧，我哋俾佢嘅網站咧，都係我哋所謂嘅官方網站啦，係啦，咁。我哋後來咧就再俾多少少佢嘅，俾多少少佢咧就係一啲可能其他關於智慧城市嘅解釋啦，或者概念啦。咁呢度老師都會問翻佢，即係咦有唔同嘅definitions 喎。咁然之後，當你去揾到呢啲有關智慧城市嘅一啲 definitions 嘅時候咧，即係你點樣去綜合翻嗰個嗰個智慧城市呢4個字嘅定義咧，同埋會唔會有啲定義係唔係喺香港呢度啱用嘅咧？咁呢度其實我哋就都着重同學自己去揾資料嗰個能力嘅。咁咧第二個咧就係一啲學生之間咧交流同埋協作嘅能力啦。呢度係講緊咧，即係主要用數碼方式啦。咁其實而家咧呢個世代裏邊咧喺小朋友之間咧，我甚至5年班咧，其實佢哋都已經係即係好熟悉用一啲媒體工具啦，無論係 IG 啊，或者可能係 Instagram 啊，即係可能係 Telegram 啊咁樣，即係其實佢哋已經係本身喺呢個數碼溝通裏邊係冇問題嘅。但係至於有冇一個即係恰當嘅方法去溝通咧，咁就係好大嘅問題啦。咁即係可能好多同工都發現，可能好多一啲問題都由呢啲咁嘅數碼嘅工具嘅溝通引起嘅，係啦。咁呢度咧，我哋因為咧，其實成個小組嘅研習咧係持續3個月以上嘅，即係由佢哋開始去引入啦，然之後咧，我哋大多數會用一啲下午嘅活動課嘅時段啦，或者我哋叫做多元智能課啦，咁去進行呢啲咁嘅project 嘅。咁所以咧，無論喺課堂嘅時間啦，同埋課後嘅時間咧，同學仔都會同佢個小組咧，4人一組啦，4至5人一組啦，都會有一個緊密嘅溝通嘅。咁甚至乎咧，有一啲精英班嘅同學咧，佢哋都對自己個 project 係好上心嘅，即係佢哋會係放咗學之後咧，佢哋會有一啲時間咧，佢哋會上去傾 project 嘅。咁呢啲咧都係我哋喺觀課嘅時候咧，同埋喺平時佢哋嘅 conversation 裏邊發現咧，其實好多時原來佢哋已經可以係有能力自己起一個 Zoom 嘅小組，或者有一個可能係 WhatsApp 嘅小組，然之後咧就即係 for 呢個 project。咁當然啦，我有一次即係見到有啲同學仔佢哋開咗個 Zoom 嘅 group 啦，咁我都過去八卦下啦，因為你哋開咗個 group 做嘢，咁原來發覺佢哋入邊都係即係傾偈為主啦，同埋好多嗰啲即係好多嗰啲嗰啲emoji 啊嗰啲圖畫 send 出嚟啦。咁所以咧，其實呢度咧講緊即係唔係我哋好似成年人咁樣咧，我哋開一個工作嘅小組，或者我哋開一個group 咧，就即係大家知道個 purpose 喺邊度。但係啲同學仔咧就我欣賞佢哋係有意識咧去做一個數碼嘅方法咧，去聯繫幾個團員一齊咧做一個合作嘅事宜嘅。咁但係中間都有好多嘢咧，我哋 observe 到咧，即係小朋友都係需要學習點樣去溝通嘅，係啦。咁呢度我哋講緊溝通嘅媒介，我哋會見到有平時我哋講嘅，譬如 Google Chat 啊、Zoom 啊。呢個咧我都想分享多少少咧，就係 Google Chat 咧，其實咧我開頭咧即係唔係我哋成日聽嘅一啲 mainstream 啦，即係咦佢哋起個 Zoom group 或者一個叫做 WhatsApp group，但係 Google Chat 咧我喺我嘅而家完咗 project 再 review 翻咧，我發覺咧其實都多咗同學用，個原因係因為我哋學校都係Google Education 啦，即係入邊都係用翻即係 Google Doc 啊、Gmail 嗰啲嘢，咁原來同 Gmail embed 咗咧 Google Chat 喺入邊咧，好多同學都貪方便咧，就喺入邊一路 send email，一路就起埋個 group 直頭傾偈咁樣，係啦，咁呢個都係我哋即係後來就再 review 翻嘅。咁另外咧，除咗呢啲溝通嘅 media 之外咧，就係 Google Doc 啦。Google Docs 咧，其實就係真係好多組會起落嚟咧，會做一啲資料嘅分享嘅。甚至係多數佢哋會做，可能有啲 coding 咧，佢哋編完之後咧，可能 capture 圖，然之後就可能
抌上去咁樣，係啦。又或者佢哋做之後會做一啲媒體創作，或者做一啲我哋所謂嘅宣傳單張、宣傳版啊咁樣，佢哋都會有啲資料抌上去嘅。係啦，咁呢度等等咧都係講緊即係同學仔點樣喺呢個年代裏邊咧，就通過呢個數碼媒體咧去即係增加自己個協作能力咁樣。好，我哋再落咧去睇到咧，就係數碼嘅創作能力啦。咁呢個都係我哋成個 project 裏邊咧，其中一個我哋叫做 soft 啲嘅一 part。咁即係我哋所謂比較硬件嘅一 part 就係佢哋需要用自己嘅 microbit 啦，然之後去製造一個產品出嚟啦。咁呢度我哋都強調，其實佢個產品咧喺佢嘅能力範圍之內去做咧，其實一定係比較我哋所謂嘅好 raw 啦，raw 啲啦，即係比較好似一個原稿 prototype 咁樣嘅，甚至乎你會見到有啲紙皮啊，見到有啲有啲視藝嘅用品啊，黐黐貼貼咁樣。但係呢度咧，我哋係鼓勵佢哋咧，其實係要有自己創作嘅 concept 喺入邊啦，即係佢製造嗰個產品背後嘅原理喺邊度咧？咁因為佢哋其實唔係揾一間公司幫佢去 print 啲嘢，或者去整成個嘢出嚟，所以其實我哋係更加着重佢哋背後嘅諗法。好啦，咁我哋講翻頭先講嘅就係硬件嘅一個部分啦。而家講翻就係頭先我話點解呢個部分講緊比較 soft 啲嘅 part，但係我哋都着重咧，因為其實學生喺而家你聽到我 present 嘅今日啦，分享嘅今日啦，其實就係佢哋今日 Open Day 裏邊咧，佢哋亦都係佢哋嘅成果展嚟嘅。咁呢個成果展咧，涵蓋咗5年級同埋6年級所有嘅學生，所有嘅學生意味住咧，即係話所有嘅學生都會輪流喺唔同階段咧、唔同嘅時段咧，喺佢嘅攤位裏邊咧，我哋有一個場地，可能係一個有蓋操場啦，同埋一個大嘅活動中心啦。咁就俾佢哋咧用小組嘅方法咧輪流咧去將佢哋嘅概念啦、產品啦，去介紹翻俾我哋嘅聽眾啦，同埋我哋嘅參觀嘅觀眾啦，甚至乎係嘉賓啦。咁呢個成果展咧就係我哋要求佢哋咧，除咗有自己嘅成品之外咧，更加着重就係佢哋嗰個數碼內容嘅創作。即係我哋講緊就係我哋要求佢會有 PowerPoint 或者用 Google Slide 或者用 Canva 做一個 presentation 啦。然之後咧，一啲宣傳單張啦，咁大部分同學咧，我哋 observe 到咧，佢哋都係 Canva 底嚟嘅，即係佢哋都已經係好中意用 Canva，亦都即係我哋課程裏邊有 cover 到啦，佢哋都可以係即係處理到嘅。咁另外咧就係一啲短片嘅拍攝啦，呢度最基本咧講緊就係即係佢個產品要點樣喐咧，一個運作嘅短片。係啦，咁最後一個就唔關數碼事嘅，純粹一塊大嘅展板，我亦都希望佢做翻一塊大展板，係啦。咁我哋望翻右手邊啲圖咧，就係其實係因為係我今年就未影啲佳作可以同大家分享啦。咁右手邊你望到係6年班上年樂齡家居嘅，咁其實佢哋都係見到呢啲有啲 poster 啊，有啲 Canva 同埋有啲片啊，即係每一組其實個我哋要求嘅嘢都係咁樣嘅，係啦。呢度其實有一個點子想分享就係咧，其實你做一個 STEAM project 咧，其實唔係個個都係即係 coding 大師嚟嘅，即係總係有啲人咧就真係佢唔係個強項喺一個編程上面。咁但係如果你講緊 STEAM 裏邊一個綜合能力去運用嘅時候咧，同學仔係成日可以 contribute 自己嘅力量咧係。唔係淨係單單喺編程上面，因為我哋見到有啲組別咧，反而係諗 idea 啊，或者將嗰個產品去改良啊，或者將個產品裏邊去有啲嘢去即係去加以改善或者去 debug 啊。其實嗰啲同學仔本身個編程未必係全組最強嘅，但係佢嘅創意啊，或者佢自己本身可能做數碼媒體創作，可能佢畫 poster 嘅能力咧，或者可能佢整 PowerPoint 嘅能力咧係最強嘅。咁所以先至令到成組嘅同學，即係我哋叫做有凹有凸啊，或者大家互補不足咁樣，係啦。好，跟住我去下一個點子啦，就係數碼安全啦。嗱，呢度咧我哋就唔係涉獵太多嘅，因為呢度講緊咧就係佢用緊唔同嘅數碼嘅媒體啦，或者數碼嘅儀器嘅時候咧，即係佢哋嘅保護私隱嘅能力，同埋我哋所謂嘅 data protection 啦。咁呢度咧，我哋因為成個 project 裏邊咧，即係可能個着眼點都唔算太多，但係反而我哋之前好似我咁講有啲分享就係，譬如佢哋喺 Canva 裏邊做咗一啲
poster 或者一啲小組嘅一啲資料啦、presentation 啦，佢哋都會咧去問我，譬如呢個 link 係咪要開 public 啊，定係要 share private 啊？即係佢哋會有個意識去諗，就係咦有啲連結係咪開俾邊個睇到咧？咁樣係啦。咁但係我覺得呢方面係我哋要再可以做多少少嘅，係啦。咁最後咧揀人能力啦，亦都係可能大家即係比較想聽多少少就係，咦，我哋點樣去運用即係 AI 喺呢個 project 裏邊咧？其實都係真係好少點子去做嘅啫。因為對比起6年班，我哋上年做 InSTEAM 嘅時候咧，佢哋係由 Google 出發嘅，即係去揾下有啲咩長者問題啊，揾下現有啲咩 product 啊，或者可能再去睇下啲新聞啊。今年咧，直頭我哋即係簡單地摧毀佢，我哋就俾個 Copilot 呢個平台佢哋啦。然之後咧，就我哋呢度有一啲 guiding 嘅一啲questions 啦，就問佢，咦，你不如試下 prompt 咗呢個先，列出10個香港面對嘅城市問題啦，再 prompt 一 prompt，具體寫出，好，再 prompt 埋呢句，有個身份啦，又然之後有一啲再具體啲嘅 criteria 啦，係啦，咁呢度咧，我哋想佢不斷試咗呢3個 prompt，然後咧，佢哋會發覺咧，基本上咧，AI 可以俾到佢嘅嘢咧，基本上係可以幫佢做完個 project 咁滯噶啦，嚇咁然之後佢哋第一堂咧，其實就我哋即係有別傳統啦，唔係再慢慢去 Google 啊，再去諗好多嘢，我哋反而咧接觸咗城市問題，接觸咗智慧城市之後咧，佢哋即刻就去問 AI。好，中間少咗個過程就係即係去慢慢資料搜集啊，或者再去濃縮啲資料啊等等啦。但係呢度咧，直接就令佢明白咧，就係咦人工智能嗰個發展嘅速度，亦都見到咧原來我諗嘅嘢可能已經喺市面上有好多啦咁樣。咁跟住咧個難題就喺度啦，難題就係我哋點樣去話俾學生知，我哋係用 AI 輔助過我哋嘅思考咧？咁呢度咧，我哋係有少少 requirement 俾學生嘅。咁呢個我哋自己個分享咧，就係我哋如果佢做一啲 existing 現有嘅 project 咧，我哋希望佢係可以 scamper 到嘅，scamper 到即係我哋所謂佢可以有啲嘢更新到啦，或者可能優化到啦，或者可能有啲嘢咧佢改咗少少用途，然之後可能會俾一啲新嘅產品。例如咧，有啲同學仔咧就做智慧街燈啦，咁 which is 係其實已經係 standard 周圍都有啦，同埋都係可以有套件做到啦。咁由於佢哋都學咗無線通訊嘅，咁有一組俾我嘅反思咧，就係我去睇佢嘅時候咧，佢做完一盞街燈，佢就坐咗喺度啦。咁然之後其實一組人有4個 microbit 噶嘛，亦都有4塊延伸板。咁我就問佢，佢要解決咩問題？佢話其實我想個街燈咧喺條街度咧係可以，譬如我係一個老人家或者我係一個需要幫嘅人，我然之後咧我暈低啦，街燈就可以即係見到我咁，然之後或者我求救嘅時候，街燈收到個信號就可能會發出一啲聲響等等啦。咁我就開始去我 prompt 佢啦，去諗啦，咦，咁你會唔會用無線通訊？如果你學咗現有嘅編程係有無線通訊，你會唔會可以喺唔同街燈裏邊都裝咗一個 receiver？然之後你手面上面帶一隻錶，可能就係一個 sender，例如 Apple Watch 咁樣可能。然之後你不斷行嘅時候，你有一啲意外發生等等，你就可以即係撳啊。咁中間呢個 prompt 嘅過程咧，其實唔係直接俾答案佢嘅，但係引導佢去思考嘅。所以呢度咧，其實我哋見到咧，佢哋見咗 AI 之後咧，佢哋都會有歡喜，亦都有哀愁嘅。即係佢哋會感到，咦，我都俾佢諗晒啦喎啲嘢，咁我又冇咩做咯喎，好似咁。但係呢個就係佢哋呢個年代，我哋所謂嘅其中可能 digital literacy 可能要面對嘅就係佢嘅揀人能力。裏邊，當佢碰上 AI 呢個工具嘅時候，即係呢兩個碰撞係佢哋呢個 generation 就係最大嘅議題嚟㗎啦，係啦。而當佢哋再長大啲嘅時候，即係 AI 嘅無論嘅算力啊、運力啊，即係佢哋已經去到一個速度，可能同佢哋並存，甚至乎 take over 咗佢哋好多思考嘅位置。咁所以我哋都俾個感受佢哋試下啦。即係如果而家有 AI 喺度，你點樣同佢一齊去共同去諗多啲嘢咧？係啦，咁之後發展到有啲組咧，可能佢有啲編程棘住咗，佢都會試下用 Copilot 問一問嘅，咁成效就一半一半啦，即係
係同學就係因為要學 prompting 點樣去問到一啲嘢咧，其實都係要時間去教嘅。呢個係我哋即係將來要再發展，即係反思翻再去諗咧，就係 prompting 嗰度咧，我都係一個大嘅教育嘅一個議題啦，同埋我哋要去跟進嘅嘢啦，係啦。好，咁呢度頭先我哋誒喺老師即係共同去諗點樣去教同學用呢個 AI 嘅時候咧，點樣去做一啲 prompt 嘅時候咧，我哋諗咗少少最簡單嘅，就係一個叫 CRT 嘅情景啦。咁就係有啲背景啦，然之後咧你個 context 係乜嘢啦？嚇，你係5年班嘅學生，然之後你個 role 你個 role 係5年班嘅學生，你個 context 係做緊 project，然之後你個 task 係做緊啲乜嘢？咁即係我哋盡量希望佢哋跟到一啲實用嘅 prompt 去有一啲更加具體嘅答案出嚟咁樣。咁另外即係講緊資訊素養，其實就係頭先我講緊嗰一大堆説話啦。即係AI 嘅推動同發展咧，其實係冇得逆轉噶啦，係啦。咁但係背後你點樣同佢共存，點樣可以善用佢，甚至乎係可以成為一個 partner 咁樣去推動你再諗多啲嘢咧。即係我頭先可能我分享一個智能街燈燈柱嘅例子，變成一個 multiple 成條街都係街燈，但係不斷咁接收你可能一個手機嘅 signal 或者一個 watch 嘅 signal 咁樣，其實都係用緊佢哋現有學緊嘅編程去做嘅嘢嚇。即係譬如我頭先講嘅，佢哋都係用緊無線通訊啦，即係唔係一啲好深奧嘅嘢，唔係一啲特別再 extra 要學嘅編程嘅嘢，係啦。咁呢啲都係我哋見到係可以去將來再諗多啲嘅嘢，係啦。咁呢度我今日嘅分享到呢度啦。咁如果同工有啲咩問題都可以歡迎聯絡我啦，或者可以互相交流啦，係啦。好，咁多謝各位。榮幸啦，咁啊多謝晒香港華人基督教聯會真道書院中學部嘅教師團隊，咁就同我哋分享翻用一個 formative 嘅網上學習平台點樣去提升學生嘅數碼素養能力。OK，唔該晒。我哋出去講點講都得。我出去講，我哋會擺翻上網，有人睇㗎。咁我哋講咗 PowerPoint 先啦，PowerPoint 其實都比較簡單少少。好啦，咁我哋就用咗 Formative 呢個網站啦。咁頭先都講咗啦，係啦，呢幾個元素啦，咁我哋都包含到嘅，係啦。咁我哋講少少我哋學校嘅學習背景先啦，學生嘅學習背景先啦。咁呢度我就冇好 mention 嘅 topic，因為我主要都係用呢個數碼素養呢個嚟做主題啦。但係可能講多少少嗱，咁就學生已經喺佢哋嘅 Form 1嘅課程啦，就學咗點樣用呢個 Formative 嘅平台嘅，所有學生都識用。咁同埋啦，佢哋就都喺電腦堂啦，學咗點樣用啲比較大公信力嘅網站啦，去做一啲 research 啊，去做一啲資料搜集嘅。咁所以其實佢哋本身已經有具備咗少少嘅一啲數碼安全嘅知識啦。咁同埋我喺呢一部分可能再講多少少關於我哋嘅 topic 咧，因為 topic 我冇 mention 係我唔知 PowerPoint 要 mention，咁我講多少少。咁我哋嘅 topic 咧就主要係做一個水火箭嘅 project。但係呢個水火箭嘅 project 就牽涉咗好多唔同科嘅範疇啦。咁我係 ICT 老師啦，有牽涉一啲 ICT 嘅嘢啦，有科學啦，有可能一啲宗教或者係啲國安元素啦，亦都有數學科嘅嘢嘅。咁首先我哋會喺 science 度教一啲點樣整水火箭嘅一啲 theory 啦。學完一啲水火箭嘅 theory 之後咧，我哋就會用電腦堂嘅時間啦，去做一啲 3D printing 嘅。係啦，咁學生會用 Tinkercad 啦去做一啲 3D model 啦，個水火箭嘅 model。因為你知火箭咧就唔完全係可能自己整形狀嘅，唔完全係用晒水樽就咁射上去。就我哋會係學生我哋會 prefer 學生去 print 一啲翼啊，自己整一啲翼啊，火箭頭啊。咁點樣可能支火箭飛得最高嘅？因為我哋會有個比賽。係啦，咁就我哋用 Tinkercad 去做一啲 3D model 啦。咁譬如 3D model 之後咧，我哋仲會有一啲電腦堂我哋有啲編程嘅，咁我哋會攞翻 Microbit，因為 Microbit 就比較平啲，因為我哋就會放喺支火箭裏邊嘅。咁等佢哋升空嗰時咧，嗰支火箭就會收佢哋加速器嘅數據啦，而從而知道嗰支火箭究竟升到幾高。咁因為佢跌翻落嚟有機會爛，所以我哋最尾就選擇咗用 Microbit 嘅。咁 Microbit 收集完啲數據之後啦，咁我哋就會交俾數學老師啦，佢會做一啲數據分析。咁就關數學史啦。咁而我哋喺課堂嘅一開始咧，就會有一啲國安元素，就可能講下啲中國嘅航天科技，咁就會牽涉到係啦，教國安嘅老師啦，係啦。
咁首先就好咁我哋講下咧，我哋會藉住用呢個平台咧，同埋呢個 project 咧，多啲滲入國安嘅元素啦，亦都可以增強學生對國家嘅身份認同。咁我哋因為我哋個主題都係數碼素養嘛，咁所以我哋咁集中係講呢方面。咁我哋頭先講用 formative 呢個平台啦，咁呢個平台嘅特點就係基本上我哋將所有嘅 notes 啊、information 啊，就算學生要做嘅工作紙嘅內容啊，都係放喺一個平台裏邊一次過做晒嘅。係啦，咁其中一份佢哋要做嘅工作咧，佢哋就係要上網睇段片啦，即係我哋俾一條 link 佢啦，咁啊因應條片嘅內容咧去答啲問題，咁啲問題塞晒落去啦，咁樣係啦，咁但係佢哋唔係就係睇片嘅，因為佢哋之前咧 ICT 堂咧已經學咗究竟點樣去分析究竟個網站個可靠性高唔高，咁所以我俾一條 link 佢，首先第一樣嘢話俾我聽咧，點解我會 share 呢條 link 咧？點解我會覺得呢條 link 係 reliable 嘅 source 咧？咁佢哋係需要去分享，都趁呢個呢個環節咧，咁佢都應用佢學過嘅嘢啊。係啦，咁再之後咧，下一個 section 咧就係想佢哋咧做啲 matching 啦，咁啊講下啲中國嘅航天科技嘅發展嘅歷史咁樣。咁我要佢排翻嘅次序，咁啊除非你本身對呢啲好熟，咁啊照計應該冇可能識嘅咁樣。咁所以佢哋又要上網揾資料啦。喺上網揾資料有一個機會就係 apply 佢哋學過嘅嘢啦。究竟咩網站先可靠咧？點樣揾啲資料咧？係啦，咁佢哋都係用協作嘅形式去做呢部分，咁佢哋就可以一路交流啦，係啦，同埋去分享啦，咁亦都老師亦都可以趁機亦都可以睇到佢哋咧究竟能夠學到幾多係關於數碼素養嘅嘢咧，而放喺個實際嘅問題裏邊去應用咁樣。係啦，咁呢個 platform 嘅好處咁啊就係所有嘢都放晒落去啦，咁一做咁我已經睇到佢嘅結果係點，咁亦都佢呢個好處亦都係咁另外有啲問題，咁佢答完之後咧，咁老師亦都係呢個就係譬如老師俾嘅 feedback 咁樣，咁都可以增強咧老師同埋學生嘅交流嘅咁樣。咁呢兩張 slide 咧就係關於點樣透過呢個國民嘅教育咧，亦都去同呢個資訊素養去結合一齊去做咁樣。好，咁咧我嘅部分咧就係講數學嘅。咁我哋喺即係數學嘅角色咧，其實就係幫同學仔咧係即係教佢哋收集數據啦，同埋咧係做一啲數據嘅分析。咁咧就我哋咧首先咧即係緊接啊 Dr. Wang 啦，我哋嗰堂咧就會係教學生咧，即係因為我哋個即係喺個初中嘅課題咧已經學咗咧即係 direct variation 啊，正比例嚇。咁我哋就教佢咧就即係其實有即係現實上嘅嚇，即係有啲嘅數據都係符合正比例嘅喎。咁但係我哋點樣 valid 點樣 check 呢樣嘢係咪 valid 咧嚇？咁我就即係揾咗一啲即係數據俾佢即係嘗試係做一啲嘅 modeling 啦嚇。咁咧就其中個就即係揾咗一啲即係壓力同sorry 即係 temperature 同埋 volume 之間嘅關係。咁所以首先學生都要分析下嘅嚇，即係我哋期望佢有一個即係critical thinking 啦嚇。咁佢收集咗數據之後，去諗一諗，喂啲嘢啱唔啱先嚇，即係 make sense 先，會唔會有啲數據係錯嘅先嚇？咁跟住之後咧，我就亦都會教佢用 Excel 啦，係將佢即係整成為一個圖表啦嚇。唔該下一頁嚇。咁啊加個嘅 trend line 啦嚇，咁亦都係即係將數學知識啦、modeling 啦融落去咧係即係佢哋融落去即係資訊數據之中，佢需要係做一啲分析啦嚇。咁啊即係亦都係用一啲簡單嘅即係 ICT 嘅工具係教佢哋咧將佢即係變成為一條直線嚇。咁如果佢 fit 到條 best fit line 嘅，咁佢就係即係可以係 direct proportion 咯。咁喺水火咁即係學生掌握咗啲工具之後咧，佢就可以喺水火箭嗰個嘅實驗裏面咧，就可以比對下，即係有啲乜嘢嘅關係係會令到水火箭射得勁啲咧，射得高啲咧嚇。例如話即係壓力會唔會關事咧嚇？咁我哋因為有ICT 周 Sir 有啲 microbit 啊嗰啲，咁可以即係亦都有啲即係 check 壓力嘅儀器啦嚇。咁我哋所以亦都可以 check 到咁喺某一個相對壓力之中，佢即係發射嗰刻嘅加速度會係點咧嚇？咁從而我哋咧就可以即係 plot 到個 graph，咁去睇下佢係咪即係符合正比例㗎。咁我諗數學嗰個角色喺呢度，我將個時間交俾阿古 Sir。呢度sorry， 對唔住，交咩？對唔住，頭先都講咗數碼素養能力裏邊嘅頭兩樣嘢啦，資訊同埋數據素養啦，同埋交流同埋協作能力啦。咁我哋 ICT 主要係 focus 喺數碼創作能力啦，同埋解難能力方面嘅。咁數碼創作能力啦，咁我哋首先 microbit 個 program 啦，學生係需要自己去揼嘅。咁就揼呢個 program 咧，其實就係收個加速器嗰個數據。咁收完加速器數據咧，學生可以再喺數學堂上邊進行分析嘅。咁呢個係已經可以做埋 plot 埋個 Excel 表出嚟㗎啦。咁
咁呢個 program，咁其實都係啲好簡單嘅 program。佢哋喺 Form 1或者係小學，因為我哋一條龍嚟嘅，咁你小學其實或者 Form 1都會有玩過 microbit 嘅，咁其實佢哋都應該會認識啦。咁就咁呢度就係講一啲可能數碼創作能力啦、編程方面啦。咁佢哋可以提高呢個數碼創作能力啦。咁而第二啦，咁我哋亦都有啲解難能力嘅，因為我哋個火箭咧其實都冇俾太多餡佢哋，佢哋要完全自己諗究竟支火箭要係咩形狀，佢哋要點樣係啦。我哋俾個數碼平台，我哋俾個平台去 formative 上邊啦。我哋其實有好多問題，有啲 guiding questions 啦，究竟佢哋可以點樣做啊，或者係有啲咩可以做啊？咁佢哋要畫圖啦。咁其實左邊呢張圖啦，你可以見到其實佢係啲草稿嚟嘅。咁我哋畫完草稿之後啦，咁我哋會同佢哋分析下啲草稿上堂嗰時。咁分析完草稿咧，佢哋就真係要將個草稿變成一個 3D model 嘅。咁右邊呢張相咧，我見到有一組嘅同學啦，其實佢一開始係畫呢個圈出嚟嘅。咁可能我哋上堂同佢傾完啦，究竟呢個圈可唔可行啊？做冇到啊？引唔引到出嚟啊？咁我哋俾一啲意見佢之後咧，佢就自己將本身左邊呢個圈啦變成咗右邊呢個 model 啦。咁啊最終揼咗出嚟嘅。咁其實呢個 model 飛唔飛到咧？到時佢哋我哋會幫佢印完出嚟，加喺支火箭上邊咧，咁佢就再去試嘅。咁呢方面咧，我覺得都可以幫助到學生去提升佢哋嘅解難能力啦。因為要解決一啲技術上嘅問題，因為我哋冇俾一個好清楚嘅指引，佢究竟支火箭要點樣做，啲型要點樣做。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解難嘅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嚟，學生要親自去認識。因為 STEAM 教育其實都係想學生可以自己去解決一啲問題啊，可以自己可以學習到一啲技能。咁呢一方面，我哋都想俾學生有多啲嘗試。好，咁啊，最後咧就其實成個 project 咧，我諗係提供咗一個好好嘅平台啊，唔單止俾學生，仲俾我哋即係跨學科唔同嘅老師咧，去將我哋將我哋平時所謂上堂教嘅嘢，而令到學生變成一個 project 應用到喺日常生活入邊。咁講到水火箭嘅時候咧，我好強調啲同學，當我哋整支水火箭嘅時候，係咪一個玩具咧？定係嘗試去將佢變成同一支真火箭嘅時候，例如入邊啲水其實代表一支真嘅火箭係乜嘢咧？咁呢啲問題嘅時候咧，其實學生係需要喺網上邊去做一啲 research 或者一啲叫做 investigation。而喺個 investigation 入邊，我哋亦都唔會好似限死咗佢我哋做某某 topic 啊，例如即係個重量會點樣影響個飛行嘅一個效能，而係俾學生去自己想做一啲去揾翻究竟乜嘢影響緊成個效能咧。咁係俾到好多空間俾學生去一個做自主學習。而呢個平台咧就係可以令到我哋老師同老師啦，老師同學生啦，學生同學生啦，甚至乎而家提到 AI， 學生點樣同 AI 溝通，其實都要一個學習。所以我哋睇到呢個平台咧，其實都令到成個我哋所謂交流啦、互動咧，係建立喺一個即係大家容易溝通到，同埋可以喺網上面揾到一啲不同嘅資料啦，去分析啦，去 support 佢哋嘅諗法啦，不斷 modify 啦，甚至乎大家互相交流，就比以前所講我哋傳統嘅紙本啊，大家即係做自己嘅工作紙啊，但係喺嗰度佢哋會用到呢個平台去將佢哋嘅叫 result 或者揾到嘅嘢咧，都能夠喺嗰度做到分享。咁呢張相咧就係其實我哋學校每個同學都有一個 iPad 嘅，所以佢哋做溝通呢個係講緊面對面，但係去到翻到屋企，佢哋可以用個 iPad 喺上邊已經係可以好方便咁樣透過我哋平台啦，我哋學校有 Google Classroom 啦，佢自己有 WhatsApp 嘅手機啦。咁其實呢一個係令到成個我哋講緊點樣用資訊科技啊、數碼嘅科技啊咁樣，令到成個 project 咧可以更加令到我哋又知道佢喺整個過程點樣可以即係透過我哋會同佢哋互動啊，或者俾翻啲 feedback。頭先嘅一啲工作紙擺上嘅時候咧，老師其實可以即時俾到啲 feedback 佢哋。咁呢一個我覺得係重要嘅喺過程入邊，唔係話只係睇到 end product，而喺整個過程入邊，我哋點樣去 monitor，同埋即係話我哋話 facilitate 到佢哋點樣用而家我哋所謂嘅一個資訊科技，去令到佢成個學習，同埋點樣 apply 翻佢哋真係喺我哋所講喺書本入邊學習到嘅知識，而應到一個解難啊，同埋即係真係同身邊嘅事物，甚至同國家嘅一啲嘅 issue 或者係航天發展都扯上關係。咁我覺得呢一個咁嘅資訊科技嘅平台咧，令到我哋成個 project 都豐富咗好多。我哋分享咗。我哋可能有冇時間啊？仲有時間可以 show 翻少少個平台。係可以可以 show 翻頭先同事 show。咁呢一個係我哋嘅平台啦。咁暫時 show 翻我哋放咗4份工作紙喺上邊啦。咁我哋可能睇下係咪睇下第4份。
可以係啊，啱啱。咁 topic 咁呢份就係 science 嘅一份工作紙嚟嘅，咁呢度咧係啦，就直接我哋份工作紙個樣本啦，咁佢就有啲日期咁樣，啲學生打翻啲 date 幾時開始啊，幾時完啊，咁一啲 report 嚟嘅，咁呢份係。佢哋就揀咗佢哋嘅一啲主題啦，佢哋想做 investigation 嘅一啲 topics 啦，都打上去。咁佢哋係傾啦，會我哋係分4個同學一組咁樣，咁變咗佢哋咧好多機會去交流溝通。譬如我哋，sorry，可以幫下其他同學或者其他同事嗰啲工作紙。係咪佢哋有寫啲 topic 嗰啲？係啊。係咁，譬如佢個 topic，有啲同學做咗㗎啦，因為琴日先派。係咁，有啲同學都做咗啦，咁佢就自己打啲嘢上去。咁其實老師係啦，咁因為琴日先做，琴晚先交。同埋喺過程入邊不斷可以係 modify，即係唔係話我而家交咗或者做咗，咁喺過程入邊不斷去檢視翻自己而家諗嘅方法，或者我哋同佢溝通嘅時候，佢會不斷完善翻自己嘅啲諗法咁樣。咁所以呢個就係一個整個一個學習嘅旅程咁樣。同埋好重要就話我哋而家呢啲咁嘅 project 唔係好輕易可以擺落課堂，而係透過呢啲咁嘅時候，佢喺課外嘅時間，佢哋都可以做到嘢啦。OK，大概咯。係啦，我哋聽講。好，我哋我都有想少少想回應翻嘅，因為咧其實聽翻咧，其實我覺得有一個好 appreciate 嘅點咧，就係因為其實我哋話齋咧，呢啲課堂其實已經唔係喺上堂時候做啊，其實係喺課外嘅時候做咧。咁其實佢哋可以即刻 receive 到老師嘅 feedback，或者其實同學可以即刻喺個平台上面去交流，就唔使好似以前紙本咁樣咧，要等老師中文答，跟住又要交翻嚟，咁先可以做咯。咁我覺得呢個 instant 嘅feedback 好好啦。咁第二樣嘢咧，我都好中意嘅就係會有一個timeline。幾時開始幾時完？其實對於佢哋個 self monitoring，成個 progress 咧係可以用呢個，即係其實係紙本，亦都係紙本做唔到嘢，亦都係唯有喺一個數碼嘅平台咧，咁樣先可以做到咯。咁所以我係appreciate 大家，即係我知道你哋用咗好多 effort 去 explore，究竟用咩平台，真係最後原來都好 comprehensive。因為其實當初同事 propose 話，你哋學校可能可以喺 DL 呢度係其實做得幾好嗰樣嘢咧，我覺得都要想 explore 多少少，原來係有一個好 sophisticated 嘅成個 process， 由老師學生 interaction， 學生之間嘅 interaction， 其實都可以做到 instant feedback， 可以做到 self monitoring、self goal direct、self 嘅goal setting啊，甚至乎 evaluation， 其實全部都可以喺呢個平台嗰度做到，同埋同一時間可以將佢哋喺課堂上面。其實而家我覺得好多時候咧，其他即係practice 嘅時候，見到好多老師佢哋係照個課本去教翻，數碼安全就要背咗個 sentence 去，跟住其實就係咁樣，因為課考試。咁但係我覺得你哋係將呢個成個digital literacy 咧係要 apply， 即係學你哋話齋，其實你不斷係要佢哋 apply 嘅。點樣去做 information search？ 點樣去喺個數碼安全喺呢個 project 裏面去應用翻咯？咁所以我都覺得係一個好好嘅嘗試同開始咁樣。Thank you，多謝晒。咁我哋其實仲有個活動嘅，咁咧就一個課程。咁呢個課程咧，因為其實啱啱提過啦，我哋成個 digital literacy 其實有5個 dimension。咁我哋今日就唔會做晒每個 dimension，因為好似應該係12點50分完嘅。咁我哋仲有7分鐘10分鐘左右啦。咁我哋睇下有一啲活動咧，我哋準備咗嘅。咁我哋可以睇下老師們想用邊2個嘅dimension 去進行我哋呢個活動。咁我哋就可以試下。你覺得你想試下玩？其實啲討論4點鐘休息。呢度
過程啦，個problem solving 嗰度最多，我諗我哋玩到一個 problem solve，哦，咁我哋都入埋到啦，我哋都係啦，咦，你要一齊入咗？咁我哋做個討論 discussion。你哋繼續，因為我驚我唔係好理解，因為其實我係音樂教育方向嘅，我係想嚟跨界嚟學習下。唔緊要，咁啊更加要係咯，我哋一齊所謂啊，我哋跨學科嘅，係啊，我哋各位老師加埋音樂，咁就更加好 stream 就變 stream 啦。係啦，非常可以我唔係入啊！好明，所以我成日一直啱㗎啦，我哋都唔係好明，大家探索緊，就係 problem solving。我哋係一個冇錯，我哋係 problem solving。會有少少 context 嘅。好啊，真係好啊，多謝你哋，我哋有觀眾。咁啊OK，俾你。得，咁我哋做個解難能力 ，OK， 主題增加學校資源回收力。收嘅利用。點樣去譬如我哋有一個 STEAM 嘅 topic 咧，又係一個 project 嘅，咁我哋就要增加學校資源嘅回收利用 recycling。咁我哋點樣可以增加佢咧？咁我哋嘅detail 即係就係我哋譬如可以學生自己去決定，究竟佢哋想點樣去增加學校資源嘅回收。佢個回收嘅資源咧，可以佢自己決定嘅，可以係紙張啦、塑膠啦，或者係金屬。咁然後咧，呢個係一個當佢係一個 product design，即係話咧，佢哋最後咧要做一個產品出嚟，去令到學校嘅資源回收係可以成個增加嘅。係啦，咁但係因為我哋講緊係解難能力㗎嘛，咁就係要睇下啲學生點樣喺呢個情況之下去解決呢個學校資源回收嘅嗰個問題。咁一個 basic，因為其實我哋知道一啲其實我相信好多學校都做緊 basic 嘅嘢㗎，係，只不過點樣再 enhance 啫。咁所以我哋有個 basic 咧，就係老師嘅指導之下咧，利用指定嘅數碼工具或者平台去完成呢個產品設計。O K，我理解，你理解。係啦，咁我哋老師可以討論嘅問題咧，就係點樣喺呢個基礎上面咧，再去提升或者係擴闊翻學生嘅解難能力，去利用呢個數碼嘅技術解決學校嘅資源回收。咁有啲